喂，開價呢度有冇人教做戲㗎？我本身咧從事藝術工作已經好多年㗎啦，無論係電影或者電視都有好豐富嘅演出經驗，亦都曾經喺麗苑劇場咧做過創作總監，咁導致到我咧係能歌善舞㗎。咁係咪即係話你教啊？教又唔敢，不過呢度好多街坊咧都係戲劇發燒友，都好中意嚟揾我研究下咁。我哋都係啲街坊介紹嚟嘅啫。得㗎啦，嗰邊咧，唔知有咩嘢可以幫到你哋咧？唉，坦白講啊，我哋做小姐㗎。我呢個睇得出嘅。我哋今日場咧就搞緊個學生妹初戀之夜，呢班女啊，居然話連一啲初戀感覺都話做唔到啊！喂，我哋咪真係聽呢條死 K 呢咩點啊嘛？冇女啦！冇時間唔使㗎，你啲嚟，你啲嚟！我真係愛你㗎。你要咩我都應承你㗎，台面啲錢可以俾晒你，只要你唔好離開我啊！做咩啊？冇嘢啊嘛。喂，我唔係諗住同你打交喎，我真係諗住跟你學嘢喎。你扯把啦。對於一啲有熱誠嘅志同道合好朋友咧，大家係可以研究下嘅。你等等我。當周星馳一開始同嗰班女仔講話自己我咧有咩經驗啊，有咩成嘅時候，係咪有少少似我哋去賣嘢嘅時候咧，成日講自己啲產品有幾勁啊？你講一輪，個客完全冇反應，唔入心嗰啲嘢。點解？無論你買任何產品，我強調係任何產品啊，係任何產品。客戶購買嘅原因只係得以下兩個，係冇第三個嘅。第一個原因就係有啲目標要達成，第二就有啲問題要解決。OK， 頭先你冇發現，當呢班女仔去揾周星馳諗住學做戲嘅時候，其實佢係想解決個咩問題或者達成咩目標？令到佢嘅客人有啲咩感覺啊？初戀嘅感覺係咪？點解張柏芝後來會主動拎錢出嚟俾佢同佢學做戲啊？因為佢發現原來呢一樣嘢係可以幫佢達成咗一啲目標，或者幫佢解決到一啲問題啊嘛。OK， 所以喺你去做銷售你產品嘅時候，試下放低自己少少，唔好咁幫我，多啲你嘅目標係乜嘢？你嘅問題係乜嘢？試下企喺呢個角度咯。進階啲咧就係市場嘅定位啦。乜嘢人係最願意花錢去買你嘅服務啊？如果你嘅服務對象、你嘅市場定位就係定位嗰啲叫做戲劇發燒友嘅話，哪怕你可以定得好精準都好啦，你係唔賺錢，因為嗰班人根本就唔會願意為呢件事花錢啊！原來乜嘢人最願意花錢學戲劇啊？原來係舞小姐。如果呢件事真係當一盤生意咁做嘅話，周星馳應該點做啊？可能揾啲人去尖東派下傳單啊，類似啲咁樣。你有咗目的地之後，你就知道條路點樣行㗎。OK， 呢個就叫市場定位。關注我做 Top Sales。